係2025年12月21號冬節，又去探我父母啊，拜下父母三哥啦。多謝晒我所有先人保佑，多謝你哋，好感恩，有你哋先有我今日，多謝晒。而家去探你哋。冬節啊，2025年嘅冬節快聖誕，仲有幾天就聖誕節。2025年12月21號冬節，今日都係我爺爺、我婆婆嘅死忌日，好感恩有你哋保佑。今日而家我去拜我父母三哥，感恩多謝晒有你哋所有我嘅先人，多謝晒你哋三代。裝修成年，係咪啊，師傅？好耐咯喎，我嚟幾次都摸唔